Hello，係我中山置業房探阿 Ben 啊。今日咧，我帶大家嚟到一個好正嘅一個屋苑。咁而家咧，我就係個屋苑隔離嘅一個商圈，叫做富日城 Top Park。呢個商圈其實亦都係我哋中山好多人都熟悉嘅一個網紅商圈嚟㗎。咁啊，呢一度咧係我哋樓下嘅一個商業街。咁基本上好多網紅店都會喺呢一度。咁你咧可以睇翻呢一邊咧，會有爺爺唔泡茶啦，仲會有 M 記啦。咁其實住喺我哋富日城津苑呢一個屋苑嘅話咧，一出門基本上你想要玩嘅、食嘅包括即係家庭聚會呢啲咧，其實基本上都可以解決得到、滿足得到啦。咁當然啦，喺商圈嘅話係好，咁亦都會有一個稍為唔係咁好嘅一個地方，就係畢竟呢一度人流非常之集中，所以咧車流量亦都會比較大，出行會有時會出現一啲好塞車嘅一啲情況，譬如一啲節假日啊、聖誕節啦、譬如新年啦，或者五一國慶啊，可能呢一度出行嘅話就唔會咁方便啦，真係會塞車㗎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自帶商業嘅一個商業上蓋裏邊，咁會有好，亦都會有唔好嘅地方。咁我哋呢度咧，亦都係通往我哋呢個屋苑嘅一個通道，只有我哋業主要通過人臉識別先可以入到呢個屋苑㗎。咁我哋入翻自己屋苑先，睇睇屋苑係點樣嘅情況。津宇嘅話咧，呢個樓盤呢個屋苑咧，佢就係分3期嚟開發嘅。咁總嘅佔地嘅話就係170幾畝，咁其中咧有幾十畝係做商業嘅，咁120幾畝咧就係住宅用地嚟嘅。咁而家嘅話咧，我哋賣緊嘅係3棟同4棟嘅一啲尾貨。咁1、2棟已經賣晒㗎啦，咁等住個2期同埋3期呢一邊嘅一個開發。咁我哋望過去有一個吊塔呢個位咧，其實就係我哋2、3期嘅一個住宅用地。而家睇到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正大門。咁入到嚟，同樣佢都係有一個大堂嘅，亦都比較高端大氣。咁然後跟住你睇到呢一個甲級嘅寫字樓咧，呢個就係我哋富日城嘅一個寫字樓嚟嘅，高端嘅寫字樓。而家其實都有好多一啲公司已經係進駐咗啦。咁入到嚟兩邊咧會有噴泉啦。其實整體入到嚟呢一個環境都好舒服。咁呢啲空間嘅話，其實業主咧有時都可以喺一度打下羽毛球啊，咁散下步啊，咁帶小朋友落嚟玩，其實都幾舒服㗎。咁真係要講下咧，呢一個屋苑嘅話，佢個車庫，因為我哋而家冇落到去地下車庫，佢個車庫其實設計得好有特色㗎，係個陽光車庫。佢係將呢一啲綠植，即係一啲樹，直接係種到落去我哋嘅負2層嘅一個地下車庫，所以佢會有一啲好多天井位，通過呢啲天井位通風採光，佢哋真正做到一個叫陽光車庫咁嘅一個設計。咁呢個亦都係富日呢一個發展商咧，喺開發好多屋苑，真係用心去做呢啲細節㗎。成個小區真係呢個園林俾到我嘅感覺好舒服，入到嚟亦都好舒適同埋好安靜。呢個係我而家喺呢個屋苑裏邊行嘅一個最大嘅一個感受。呢一個開發商富日咧，咁佢一直咧都係比較專注喺園林嘅一個開發方面嘅，做到好細節位，即係細節位會處理得好好咯。你睇下成個園林，佢係可以講叫一步一個景。而家呢啲咧就係兒童設施啦，咁亦都會有一啲庭院俾我哋啲業主啊，可以食完飯落嚟散下步啊，或者坐住喺度，小朋友喺嗰邊玩，咁亦都 OK 㗎。呢啲嘅話咧，仲會擺咗一啲咖啡椅喺度。平時行得攰嘅話，亦都可以坐住喺呢一度坐下休息下。每一個棟數樓下都會做個架空層，而且都係做咗啲飯會所咧。譬如呢度嘅話咧，佢擺咗啲凳啊、台啊，老人家可以喺度捉下棋啊，
玩下啤牌啊，其實一啲問題都冇。即係話呢啲娛樂設施呢度咧都一應俱全嘅，又唔需要話一定要出到去出邊一啲商場啊，或者一啲會所啊去付費啊。其實喺自己嘅屋苑入邊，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得到㗎啦。而且佢呢個園林咧就唔係話平地嘅，係有少少坡度嘅，有少少坡度打造上去咧，就會感覺咧就唔會話好平坦咁樣咯，就會一步一個景。而且個綠化率咧去到36%，真係入到嚟呢一度，感覺同出邊係有呢一個距離感喺度，唔會話受到出邊嘅一啲城市嘅噪音影響。翻到嚟屋企就會有一種好安逸、好舒適嘅呢種感覺，所以住喺呢度個入住嗰個舒適度咧，係真係可以直接拉滿㗎。而且樓間距亦都好闊、好寬闊。外立面嘅話咧，可能有啲人睇到咧就覺得有少少撈咗啲，但係咧其實呢一種顏色咧係越睇越襟睇嘅，所以我覺得富日呢一個發展商做嘅一啲嘢真係做得好細緻，所以一直嘅口碑會咁好，係真係有原因嘅。OK， 我哋入到嚟富日城津裕嘅呢一個示範單位裏邊嘅入戶大堂啊，其實呢個大堂成個 lobby 睇翻咧，嗰個層高好高挑喺度嘅，所以整體嘅一個空間感好唔錯，好大氣，而且牆身嘅話全部都係鋪磚到頂嘅。咁每一層嘅話咧就2部電梯啊，2梯4伙，咁而且啲細節位其實我覺得做得幾好嘅，亦都比較高檔啊。電梯邊咧都係做咗貼石嘅，同埋一啲金屬條，顯得比較高端啲咯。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想去睇睇個示範單位先。咁而家我哋嚟到呢一個示範單位，咁啱先喺電梯廳出嚟咧，就係2梯4伙嘅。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99方嘅一個戶型，可以睇翻咧。而家佢裏邊呢一個廚房嘅位置咧，雖然話空間唔算大，但係亦都係比較精緻嘅，該有嘅一個設備佢都配備有，譬如方太嘅呢一啲廚電3件套，而且佢仲係有窗嘅，咁可以比較通風啦，即係可以亦都講我哋叫明廚亮灶。咁入到嚟呢度，其實富日城咧佢嗰個交標咧其實都好高嘅，而且而家屬於一個清盤嘅狀態，所以優惠幅度亦都比較大。售樓部呢邊咧係推出咗買樓係送品牌家具嘅，呢一度係價值33000幾蚊嘅芝華士嘅全屋嘅9件套，芝華士嘅呢一個梳化啦咁樣。咁其實呢個戶型咧99方做到南北對流，咁主陽台咧朝北嘅，咁但係而家睇翻佢嗰個採光咧一啲都唔差，望住嘅係我哋五馬峰公園，呢一個公園亦都係一個好大型嘅生態公園。有少少唔好嘅地方，因為呢個戶型咧可能係靠路邊，但係唔係主幹道，咁所以有少少嘅車流聲嘅一個噪音影響。咁呢一邊北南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嚟嘅，咁擺個4人台或者6人台一啲問題都冇，個空間感都 OK 嘅。呢一邊咧係向南邊嘅一個生活陽台，咁望住呢一度就係我哋呢一個大型嘅商業中心 Top Park， 咁亦都係呢個富日城津裕嘅一個優點，自帶呢一個大型嘅一個商業喺一度，咁吃喝玩樂各方面咧都可以一站式咁解決到嘅啦，出行亦都好方便。咁我哋可以睇翻啲房間嘅一啲格局，咁我哋再講翻啲細節位啊嚇。呢個咧就係衛生間，做咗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咁裏邊你睇到嘅所見即所得，而且發展商呢一邊嘅話咧，有啲細節唔知有冇留意到？呢度咧係做咗個門嘅，咁好多示範單位咧其實咧都係冇做呢一個門嘅，所以我做咗對門就可以睇到開門同關門會唔會影響到室內嘅一個空間嚇。咁呢一個房間嘅話咧，其實佢嘅採光都唔差㗎，都係望住外邊嘅五馬峰公園。同樣咧，都係可以3邊落床。呢個位啊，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到頂嘅一個衣櫃嘅。而且成個示範單位，我哋都係一個大金嘅一個空調，中央空調嗰個交標。我哋睇翻呢一個房間啦，呢個房間雖然話唔大，到時嘅話可以攞嚟做書房，亦都冇問題嘅。咁望住出邊，亦都係睇到自己小區嘅一個花園。呢個屋苑嘅綠化率好高㗎，36%，
而且咧做到每一步都係一個景觀嘅，因為本身富逸城佢好注重呢一個園林嘅打造。喺中山本地咧，其實佢開發咗好幾個口碑非常之好嘅一個屋苑㗎，包括我哋嘅富逸城駿園啊，到而家二手房一直都個價錢都冇落過嚟嘅。咁而家睇翻主人房嘅話，雖然話空間唔算大，咁但係套間嚟嘅，衛生間裏邊嘅一啲都配備有㗎啦。呢一度咧可以放個1.8米床。因為而家咧就清盤嘅一個狀態，咁啊所以價錢方面咧就好靚仔，均價大概會喺15000蚊左右就有得傾㗎啦。如果對呢一個屋苑有興趣，或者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嘅話，可以隨時 call 我。